呢個盤咧，吸引 Ruby 嘅地方咧，首先係間房度相當企理乾淨啦。佢裝修風格亦都係簡潔大方噶嘛。牆面咧做咗藝術漆，所以陽台嗰度咧全部地面做咗處理嘅，相當乾淨漂亮。大家可以望下出邊嗰啲海景幾靚。城市可以打下啲海景，咁望出去咧，佢係前邊係有房嘅，不過咧，咁樓房與樓房之間嘅間距咧都好大噶，所以唔影響你平時嘅通風透氣咯。其實對生活上面幾好品味嘅，你好似陽台咧，佢都做咗處理，睇下地下啲瓷磚啦，佢都整得非常之靚啦，即係睇落去咧簡簡單單，要乾乾淨淨，咁住過嚟咧就唔使點打理，可以話係拎包就住得噶啦。電視機、梳化、空調全部配齊晒噶啦，而且個牆面咧都做咗藝術漆嘅處理，所以話咧間房度要乾淨要企理。Hello， 係家 Ruby 嚟啦，今日 Ruby 咧帶大家嚟了解一套愛琴海呢邊嘅一套租盤，佢咧係95平方，差唔多成1000尺嘅，租金係1500萬，仲包埋物業費。呢個盤咧。吸引 Ruby 嘅地方咧，首先係間房度相當企理乾淨啦。佢裝修風格亦都係簡潔大方噶嘛。牆面咧做咗藝術漆，所以陽台嗰度咧全部地面做咗處理嘅，相當乾淨漂亮。咁呢個租盤咧個位置又唔錯喎。大家知道啦，愛琴海呢邊交通便利，生活設施齊全噶嘛。咁呢個租盤1500萬仲包埋物業費，就係相當着數噶啦。咁入邊啲家私電器又好啊，亦都係全部配齊晒嘅，即係可以拎包就住得噶啦。咁 Ruby 講得齋好，不如我哋親自上去睇下啦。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呢個盤係咪我講得咁靚？我哋行啦。嗱 ，Ruby 而家到咗呢個租盤噶啦。呢個租盤嘅位置係愛琴海呢邊，佢係96平方，兩房兩廳一廚一衛嘅，差唔多成1000尺喎，租金係1500萬，仲包埋物業費。對於愛琴海嚟講咧，呢個租盤都算係相當之性價比超高咯。因為好着數噶嘛，1500萬可以租到差唔多成8平方成1000尺嘅租盤，喺呢個位置，大家知道啦，交通便利，生活上設施又齊全噶嘛。咁呢邊嘅風景亦都唔差喎，大家可以望下出邊嗰啲海景幾靚。城市可以打下啲海景，咁望出去咧，佢係前邊係有房嘅，不過咧，咁樓房與樓房之間嘅間距咧都好大噶，所以唔影響你平時嘅通風透氣咯。咁呢個位置係陽台嚟嘅，呢個陽台咧佢都做咗即係呢個業主咧，佢嘅對生活上面幾好品味嘅。你好似陽台咧，佢都做咗處理，睇下地下啲瓷磚啦，佢都整得非常之靚啦。有時間嘅話喺坐喺呢度，哇，飲杯茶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行下入邊睇下入邊個佈置咯。呢間房佢嘅整體嘅裝修嘅風格咧，就係屬於嗰種簡潔風咯，即係簡簡單單，唔係嗰啲紅木家私，佢全部都係屬於白色嘅象牙白色啲家私噶嘛。所以話啦，好多朋友咧都中意呢種 feel， 即係睇落去咧簡簡單單，要乾乾淨淨，咁住過嚟咧就唔使點打理，可以話係拎包就住得噶啦。電視機、梳化、空調全部配齊晒噶啦，即係你只要過嚟拎住個包，拎住個你隨身物品就可以入住噶啦。空調咧亦都全部裝好咗，而且呢邊嗰啲空間咧都非常大噶嘛，跟客廳嘅空間差唔多開間就有8米啊，唔係開間差唔多有6米啊，咁多所以話咧景深度咧唔係開間有4米 ，sorry， 開間有4米咁多。景深咧差唔多都有6米咁多，所以話差唔多30平啊，差唔多30平嘅客廳，你可以大把空間俾你去佈置咯。咁呢個位置咧係屬於個客廳位嚟嘅。咁呢邊咧係有張多人梳化，呢個係皮嚟嘅，所以話佢嘅質地亦都唔錯。呢邊咧係電視機、電視櫃啊，坐喺呢度唔單止可以睇電視，亦都可以隨時享受下啲自然風吹過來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客廳位嚟嘅，我好中意呢個客廳位，佢嘅燈光，包括嗰個客廳嘅燈光同埋個餐廳嘅燈光個配置都非常之唔錯噶。呢啲水晶燈幾靚下嘅，打落嚟嘅光線咧又非常之柔和，同時咧佢有幾種光可以選擇噶嘛，而且個牆面咧都做咗藝術漆嘅處理，所以話咧間房度要乾淨要企理，所以話呢啲質素嘅房係愛琴海呢邊。可以即係話1500萬仲包物業費，都非常之唔錯嘅。雪櫃咧業主都係啱洗乾淨噶，全部都洗得乾乾淨淨，上下全部都打理得非常之唔錯。所以話咧過咗嚟就可以用得噶啦。包括呢個廚房，呢個廚房係 L 型嘅，上面係有啲生活啲痕跡，即係有啲油，到時候咧你一抹
抹下佢啊，擦乾淨就好啦。即係唔想打理啦，買嚿網即係30幾蚊就 OK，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呢邊咧有一個生活陽台，呢個洗衣機乜嘢全部都齊晒噶，而且佢唔單止個大陽台又好啊，生活陽台都好，佢全部都封咗窗，要裝埋啲紗窗，所以話咧就可以防啲蚊蟲入嚟咯，就非常之乾淨咯。嗱，呢個全部封晒窗嘅，將啲拖把啊、桶啊都可以揸喺呢邊噶嘛。咁你就喺生活上面同埋你日用品都可以分開嚟擺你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話咧，呢個客廳一睇落去就好乾淨。呢個租盤啊，成個租盤一望過嚟就好乾淨。咁呢邊咧係一入門咧，呢個位置其實擠個鞋櫃仔都非常之唔錯。呢個空間就可以啱啱擺噶嘛，喺度拖鞋啊都可以擺喺度。入來之後咧換下鞋就去入間房度噶啦。呢邊行過嚟啊，好多人就中意睇呢邊嗰啲生活區域噶嘛。咁呢邊咧係個洗手間咧，亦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，非常之唔錯。呢個洗手間空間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可以做到即係話乾濕分離嘅同時咧，啲區域呢度劃分到都非常之唔錯啦，即係話夠用咯。咁呢邊咧係個主人房嚟噶，主人房呢度咧係1.8米嘅牆，3邊落地嘅。佢包括衣櫃亦都係5格嘅衣櫃啊，即係1年4季嘅衫褲啊都可以擺落去噶啦。而且呢個飄窗亦都非常之大，佢個幅度咧差唔多要1米，擺個即係飄窗墊仔啊，坐喺呢度，喺呢度睇下書啊，喺度睇下出邊啲海景啊，都非常之唔錯。所以話呢間房度幾企理嘅，哇！佢啲成套家私都係珍珠白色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空調亦都裝好咗噶啦。咁過咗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嚟噶。呢個客房咧佢個面積唔係好大，但係佢空調啊、牆啊全部都配齊晒咯。你真係話可以拎包咗可以住過嚟咯。張牆咧係1.5米嘅牆，兩邊落地。其實佢移過少少三邊落地都得嘅，不過咧就咁樣擺咧空間就大少少咯。長途櫃亦都係梳妝台，亦都係全部都擺齊晒。所以話呢間房度咧，佢嘅配置係2房2廳1廚1衛。雖然唔係話好多，雖然唔係話好多間房，但係咧如果一家人咧，一家2口啊，或者朋友一齊過嚟住咧就非常適合咯，因為呢個位置大家知道啦，喺愛琴海呢邊咧交通就相當便利啦，三期交通中心就係愛琴海旁邊，同時咧愛琴海呢度咧企正嗰個商業街噶嘛，商業街度咧大家知道啦，有10里銀灘最大嘅超市萬田超市，同時咧入邊啲酒吧啊、餐廳啊乜都有齊噶嘛，茶餐廳又好，西餐又好，同時咧個飲茶亦都唔錯，好似個十里居啊，即係裕林啊，都係呢頭噶嘛，而且嗰邊咧就係海鮮市場，你想買餸自己翻嚟整亦都可以。出門口咧行左邊嗰邊就係嗰個銀富市場噶啦，銀富市場入邊嗰啲餸啊唔使講啊，乜都齊晒噶嘛。所以話啦，喺呢度住落去咧，你就交通生活都非常之便利咯。同時咧，如果你係想過嚟嘅話，交通上都非常之方便。三期交通中心得車，有京橋巴士。你係深圳過嚟嘅話，從嗰個蓮塘口岸羅湖嘅橋社。同時黃鼻嶺都可以過嚟，75分鐘25蚊就可以到樓下噶啦。同時咧，你如果想去維港灣或者去小徑灣嗰邊咧，亦都有藍色免費嘅樓巴，到時候咧你坐上去咧就係兩邊都可以去噶嘛。所以話呢邊嘅交通上就相當便利。如果你坐巴士去惠陽啊，去嗰個惠州啦，去行出去咧就係差唔多5分鐘到，又係石華大道，有202搖綠把，哇，相當便利啊！所以話啦，喺呢度住落去，呢個生活質量咧就非常之唔錯噶啦，可以喺呢度玩，可以度假，而都可以喺呢度生活。咁愛琴海呢個租盤96平方，差唔多成1000尺嘅15蚊嘅租盤就等住你過嚟噶啦。真係呢個租盤，我諗咧就好多人會中意咯，就係話邊個數快，邊個攞到手啦。咁呢排時間咧 Ruby 呢邊咧就有好多新嘅樓盤出嚟啦，唔單止租盤，而且咧賣盤都不少筍盤出嚟，有嘅價錢啊，包括位置又好，入邊嘅配置又好，都非常之唔錯噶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揾 Ruby 喎，WeChat 又好或者係電話又好啊，全部都冇問題嘅，隨時都可以揾到我噶。咁呢個視頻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視頻見啦，OK，拜拜。